兩隻。係啦，兩隻唔係上下，係啦，2、3，係好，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哋嘅 J Daily 感情台。咁啊，我係椰樹啦，咁啊有阿紅，係啦，咁啊好耐冇見嘅阿紅，去咗邊啊近排？近排跟你一場咯，周圍識下女仔咯。哦，好啊，一齊識下女仔。喂，咁啊，今日有一個好 Q 嘅好靚嘅女仔，身材好好啦，身材好好啊！睇先，哇！介唔介意講下你個三圍啊？我冇度過啊，因為日本嗰個三圍同。我而家睇，我估下得唔得啊？同你估下咯。34D。唔止。哇！E 啊！如果跟日本嗰個就唔止咯。即係你唔係 ABC 嚟嘅喎。係啊，唔係 ABC。你唔係 ABC。哦。D。咪 D 咯，咪34D 咯。E。日本係 E。日本係 E。日本係 E。哦，哇！你食咩㗎？細個？食奶。我哋食。媽媽中意餵人飲奶。哦，你最 friend 個 friend 係幾多啊？知唔知？最 friend 嗰個 friend，嗰個真係好大喎！即係如果你話即係我認識入邊個。唔係今日喺度嗰個。我唔知啊，呢個。你唔知啊？我陣間問下佢先。係啊，問下佢咯。喂，介紹下自己先。唔係Vanessa，你係 Vanessa，又叫綠茶啊嘛。係啊。點解會咁搞笑叫綠茶嘅？因為我之前睇嗰個 idol 咧，就好中意飲綠茶，佢個名都係叫綠茶。咁嗰陣時。邊個 idol？打電競嘅，退咗圈㗎啦。跟住咁嗰陣時就係咯，即係好中意佢啦。咁就又即係咁嗰陣時啱啱做女僕，咁跟住佢哋就話：要改個即係藝名啊。咁啊就嗰期咧就好興改食物名。哦。即係成間 cafe 都係食物名。哦，你唔叫 Nine 嘅？哎呀，嗰陣時未發育成功啊嘛。我嗰陣時未發。OK。咁你今年係幾多歲啊？今年24，即將25。哦，即將25歲，即係00年嘅小寶貝。是的，00年。哦，咁你而家？小寶寶啊！係啦。踩界踩到界。哦，咁即係你爹哋媽咪就係喺情人節嗰度。係咪咧？11月係咪？製造你出嚟啦。係咪10月懷胎？可以算係。係咯，或者新年嗰陣時。新年嗰陣時。哦，咁樣你而家係做緊啲咩㗎？你而家？而家係翻下女僕 cafe 咯，咁跟住就諗住進修，可能讀書。最近嘅目標係讀書啊？係啊，諗住咁悶？可能讀翻英文或者揾啲嘢學下，揾啲技能學下咁樣咯，係。哦。但係仲未揾到有興趣嘅嘢咯，咁就最近就研究緊英文咯。你係讀啲短期課程啊？即係做啲1-2年制嗰啲課程嚟嘅啲咯。諗住可能揾啲學下咁。之前有揾過啲1對1嘅老師學下。我英文都好叻㗎喎。係好，下次揾你即刻揾你馬上1對1係嘛？本身係英文係好差嘅。以前係讀書幾好嘅，跟住就好快就荒廢咗啦。哦，學霸嚟嘅你係。以前曾經算係咯，讀書即係。咁你英文都一定係基礎㗎。係即係普通交流都仲 OK 嘅，即係但係你話。咁你想學到去咩程度咧？即係可能睇得明嗰啲 menu 啦，而家有陣時睇 menu 都可能要用翻譯啦。嚇？係啊，即係可能即係可能之前早排歐洲或者美國翻嚟，咁跟住睇完個 menu 都可能。都係難嘅，其實嗰邊。比較難嘅嗰啲嗰啲真係難嘅，因為佢真係寫晒所有嘢係用啲咩去整㗎嘛。到旅行先發覺英文唔夠，咁唔係好夠咯，覺得自己。即場溝個鬼仔咪得咯。啲鬼仔唔啱我哋呢啲亞洲人嘅，中意啲金髮妹妹。你咪金髮妹妹咯。試過頭黑色嗰陣，試過頭黑色。哦。所以而家就可以啦，而家希望佢哋睇得上我啦，就揾個英文老師。英文老師都可能睇得上你咧。係啊，真係幾好啊！係咪你？就係我。就係你。就係我。咁你除咗女僕放假會做啲咩啊？最近諗住做 gym 啦，或者去做瑜伽。雖然我講咗都有段時間都仲未出。一齊做瑜伽，我都好中意做瑜伽。真係㗎？真係㗎。真係嘅，真係識嘅。我唔係真係識，我係真係會做咯，我真係有做，係啊。真係㗎，我真係諗住去做瑜伽。係啊，喂，其實我哋今次嚟咧帶咗個話題嘅，就係一個叫做拍拖應唔應該迷信嘅話題啦。拍拖應唔應該迷信啦？我首先我講下自己啦，我有經驗咧就係我係金牛座嘅，咁咧我同獅子座咧係好唔夾嘅。
相沖咯。係啊，係啦，但大家都好咁樣會㗎，你即係有啲星座同某啲星座容易吸引大家多啲。咁如果我係巨蟹座，同咩係最唔撚夾嘅？最唔夾我就唔知，即係夾啲。最夾係金牛咯。錯咯，天蠍座金牛都 OK。係啊，你同我好撚夾。係啊，好夾啊兩個。係啊。係咪電燈膽識發光？係啊，乾晒啦。乾晒而家。係啊。好扎眼添啊你。慘。好扎眼添啊！因為講翻個件事就係我有個朋友話：哇！你千祈唔好同獅子座一齊啊！呢個你最尾一定冇好結果嘅咁樣。咁我即係你知我個人係啦，死都唔撚信邪啦。咁跟住點知最尾真係發覺係好相沖咯，係好唔夾咯。有啲咩唔夾啊？有冇得講下？其實係一粒一突嘅，即係佢個人就係好撚火爆，好撚急。所有嘢都好急，要目標為本咁樣。咁我個人咧就我唔知點解其實我係唔係好似金牛座，有少少心底裏有少少金牛座啦，但係有少少就係有少少係有少少感性嘅我個人，就好多時會注重譬如可能浪漫少少啊，行街想真係好浪漫咁樣慢慢行晒成條街啊，或嗰啲咁樣嘢，但係嗰個女仔咧就係好火爆，好急，即刻買呢樣，買完呢度就翻屋企。冇錯啦。咁我就會覺得哇，少咗啲浪漫嘅感覺咯，咁樣咁就所以變相喺呢啲位就會覺得有啲唔夾啊，咁樣同埋可能有啲時候佢就會好火爆啊，就會即係我覺得一件好小事，唔係一件好 big deal 嘅嘢，咁但係佢就喺佢眼裏邊就覺得好大鑊啊，咁樣係都要一定要。即係大家注重嘅位唔同咯。係啦。信嘅咩？其實簡單嚟講，即係冇新鮮感啫係嘛？都唔係㗎，我覺得即係咁你一齊一開頭一定係新鮮感嘅。咁唔會迷信。咁但係你係咁，如果你一個即係兩個人一定要行落去，要需要去磨合㗎嘛。咁如果你咁樣嘅呢個一快一慢嘅生活好難。咁你一開始人哋個星座都係呢個星座嘛，佢唔會呃你㗎嘛，唔會突然間我同你一齊轉星座啊，或者我試過啊，你試過有人俾人呃星座啊，即係嗰陣時咧，即係啱啱認識㗎啦，咁跟住佢就唔肯同我講，即係我係咁話，處女座真係好閪啊，好討厭啊咁樣啦，咁佢就唔出聲，就冇講過自己係處女座，咁佢一齊咗之後先突然間同我坦白，原來我9月生日嘅，我處女座，嚇跟住之後你有冇即係分手定係諗算啦，反正都一齊咗。都有繼續 keep on 嘅，咁就係咁有繼續嘗試咯，但我覺得 so far 就 OK 嘅，即係佢令我對處女座有改觀咯。但係有冇推翻你之前嗰個想法，就係處女座啲好撚？唔係都係好撚係啊，都係好撚麻煩，真係超級麻煩啊！呢個星座係。處女座好麻煩咩？處女座佢哋嗰啲完美主義嗰啲位咧，係咯，非常之撩撚咯，即係個個都唔同咯。佢有個真係超級麻煩嘅超級完美主義，譬如有啲位即係大家都覺得冇問題嘅時候，佢就會無啦啦就話唔得，呢個位一定要乜，一定要乜，即係佢係好堅持企硬呢個位啊。個超級完美主義，我就覺得好煩咯咁樣。咁但係你嗰陣時搞個呢個同嗰啲處女座一齊之後，係最後都係有好結果啊，定係最後？好結果㗎，而家仲 keep on 一齊緊嘅。而家仲一齊緊嘅。一齊緊嘅依家，係依家呢個。咁所以咪一齊咗幾耐啊？你哋？都幾年啦。都幾年，我 keep 住咗幾年。一開始咧就如果聽到人哋係唔中意咩星座，壓住佢先。有用㗎，我發覺即係因為聽佢申訴下咯。咁一開始佢話佢唔係處女座，佢同你講係咩星座？佢冇講過自己。佢唔講嘅，佢唔連生日自己就算係生日都唔係。星座即係聽我喺度講咯。咁你冇問佢你幾時生日咁樣？佢點答你？冇喎，冇問我，我就真。你唔問喎，因為你一開始你唔 care 嘅。唔係一開頭就冇覺得。即係邊有咁巧啊？又撞正屌你得12個啫嘛！12個星座。但係你話你唔中意處女座嘅時候，你唔會一早問定佢咩星座嘅咩？咁如果你知道嘅時候，你會唔會選擇？即係如果俾你翻轉頭回翻帶，你而家知道咗佢係一個處女座。咁我點都會有少少嗰啲防備咯，即係我知佢係處女座。即係咁好咯。呢件事好似行運超人咁樣。係，即係案件再重演嘅時候，可能佢話俾你知。即係第一印象就會變到唔係咁好咯，即係處女座可能佢就已經冇咗呢個機會啦，係嘛？又唔會嘅，咁我覺得星座又未到好大一個影響嚟嘅，即係佢始終都係一個參考咯，即係只不過佢哋係會比較相似或者諗法比較相同啲，
咁樣咯。其實差唔多嘅，係其實差唔多嘅，差唔多。你係神婆，你有冇戴水晶啊？我冇啊冇啊冇，而家冇而家冇。你冇即係你冇戴嗰啲鐵線拳嗰啲嘢㗎？你冇。之前有，我有屋企有一條咯，即係有嗰啲。即係嗰啲一抽嗰啲好多嗰啲啊。啲水晶啊，嗰啲一條條嗰啲，我有擺晒喺度嘅，即係有個聚寶盤添嘅。你都係睇你個 friend 嗰個風水師啊？同一個係啊，我介紹俾佢㗎。原來就係你介紹俾佢嘅，我都想睇下其實都。去睇下咯。因為我發覺好撚黑啊。點解啊？你做錯啲乜嘢？我想上次睇你睇咩㗎？我每一年都會睇流年，即係睇下今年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嘅事會發生啊，或者即係大批，佢哋叫大批啊。唔係，呢個係流年，大批係批你10。一生。大批係大批係一生，即係由你細個講到去未來。咁樣中批就係10年，小批就係2年到3年咯。睇個時。喂，咁但係你會唔會信譬如茅山嗰啲咁樣嘅嘢？你有冇試過去？我師傅就係茅山師傅。你有冇飲過符水啊？咁冇，佢冇。點解嘅？佢冇俾個符水我飲咯，但係之前有試過，即係可能有啲事發生咗，咁樣可能覺得哎呀好唔順利喎，最近好似成日都有啲即係唔係咁旺嘅嘢發生啦，即係譬如可能係咯，例如即係成日嗌交啊，跟住或者成日病啊，咁樣就有問過下佢啦，咁佢就有開啲符水沖涼咁樣，即係可能啲符水咁樣浸沖涼咁樣嗰啲咯，咁有試過下嘅。哇！如果心理作用咯，但係雖然我都覺得係，但係即係我覺得係好咗嘅。有好啲咯。即係即係病得係冇咁嚴重嘅，因為嗰期真係病得好誇張，但係因為佢上年係犯太歲犯病，即係容易病，咁就 keep on 係咁病，咁我就覺得有冇辦法可以即係病得冇咁嚴重。即係我又未即係少少病都 OK 啦，咁樣小感冒咁樣嗰啲咯，我係病到可能要入醫院咁樣。咁大鑊！睇急症咁樣係啊。即刻睇急症添啊！係啊，我中晒啲流感咯，嗰啲咩甲流、乙流。哇！係錯過少少。冇事啊，打咗針。打咗針啦嘛。好翻好耐啦。但係你咁迷信都好啦，你其實成個訪問裏面你都冇特別去講咩 INFJ 啊嗰啲，你冇講呢啲㗎。我對呢樣嘢唔係好重研究。即係反而你呢樣嘢。你覺得我似乜嘢？你似 E 撚到撲街嗰啲嚟㗎係嘛？我係 I 人。你似好多嘢。你係咯。係啊，I 嘢，我係 I 人嚟嘅，所以就我覺得，但我做咗3次對個 test 都係 I 人咯。即係你係其實都係唔中意多人嘅地方啫，但係你其實都好中意講嘢。咁但係同認識或者同身邊嘅人就話講嘢即係傾得埋嘅人就會傾得埋咯，叫做。傾得埋咯，你數都係講。多謝你哋。唔係，其實我個星座咧同天蠍座都 OK 嘅。你係金牛啊嘛。金牛，我唔會都係金牛。個星座你都 OK，係女嘅星座，只要係女嘅星座。唔係啊，女性星座，如果男獅座就係獅座，完全 feel 到係唔得㗎啦。巨蟹座咯，同巨蟹座都 OK 嘅其實。係啊，我都 OK 嘅，不過我就係同女性嘅所有星座 OK，男性星座就唔好。係，唔係反正我同處女座男仔處女座我都 friend 到嘅。同男處女座就唔係特別 friend，你好老實就好似。係，可能我都唔係話好，即係我就得人咯。咁佢覺得完美啲嘅，我求其啲啊咁樣咯，是但啦。係啊，可能我係求其啦。有啲就係就咯，即係佢譬如話要呢個位要好完美咁，你就好咯，跟住你行。係，都啱嘅。咁你會唔會有啲位去追求好完美嘅咧？追求好完美，樣咯，妝容。妝容好完美，你係中意咩類型嘅男仔啊？中意高高瘦瘦咯。咁你而家個男朋友？你而家個男朋友？都中嘅。都中嘅。佢有幾高啊？唔係好高嘅就高就爭啲咁樣啦，但係都未到好矮，1.76米咁樣啲喎，5.6咁樣咯，OK 嘅。咁唔係好高嘅，係真係唔係好高咯，但係就唔係好差咯。正常 size，正常正常 size。正常香港人身高。咁頭先聽你講，你其實連生肖你都會計埋嘅。係啊。我其實第一次聽嘅。真係㗎。計生肖。但係而家係比較流行啲嘅喎，可能一啲人係計10個人格嘅，好少人記得好星座。星座嗰啲人講話，你仲講星座？咁靚嘅你。係啊。但係16人格我就覺得我唔係好感受到嗰個人格。即係我冇感受到。其實我都覺得星座準啲嘅，其實。係真係我冇好感受到，譬如邊個人格同我特別唔啱啊，邊個人格同我特別夾咁樣，即係你唔會無啦啦衝埋嚟，喂，你 MBTI 係咩啊咁樣。佢嗰一週會㗎，有陣時會㗎，我成日都會問人㗎，我成日都會問人。即係會真係㗎，因為
我身邊啲朋友就好少衝埋嚟，喂，你 MBTI。你下次試下問下啲客咯。好啊，下次試。係啊，試下問下你啲主人。咩嚟㗎？唔會啦，你啲主人咁醒。咁你因為星座啊、生肖呢啲係即係比較上一定會知嘅嘢嚟㗎嘛，但係你 MBTI 唔一定有做過㗎嘛。喂，其實咧唔係喎，我講真，你嗰啲客應該會知嘅喎，因為你間 cafe 嗰啲客其實都唔係話幾殊嘅喎，即係都係正常咁樣嘅喎。幾好㗎。係咯，幾好喎！我見過佢哋嗰啲都幾得意嘅喎。你生肖啦，咁你係龍啊嘛。係啊。你有咩生肖係會比較相沖啊？屬狗咯。屬狗嘅即係而家幾多歲啊？06其中一個係我妹屬狗嘅。哦，所以你同佢就永遠都即係我師傅有講過嘅，即係話如果我身邊有屬狗嘅朋友啊，或者係親朋戚友啊，總之就係身邊嘅人啦，係屬狗嘅話咧，如果即係叫做夾得埋或者傾得埋嘅話咧，就一定係得一個原因嘅啫，就係要我願意去遷就佢咯。哦。即係佢話，即係因為本身就太唔夾，即係佢問我你係咪成日就你阿妹啊？咁跟住我就話都係嘅。哦，即係你一定，即係你係純粹係做一個付出嘅。係啦，即係你要無條件願意接受包容佢所有嘢咯，即係咯，即係就算佢做咗啲嘢令到你唔高興，你都係淨係可以講咯，即係你又唔可以 fit 柒佢啊，唔可以屌鳩佢咁樣。咁又都真係嘅，即係我都冇試過好鄭重地鬧過佢任何一樣嘢。即係我淨係會發脾氣咯，即係譬如佢食咗我啲嘢，跟住我就會唔開心啦，跟住我就會喊啦，跟住但係我都即係可能同我爸阿媽講，但係我都係唔會主動同佢講嘅，即係我冇試過真係去鬧佢咁樣咯。06、09即係19歲嗰都。好細個啦，細個嗰陣時即係我搬咗出去住。即係你個妹係06年。係啊，06年，即係屬狗，即係。但係其實而家蘇花即係我覺得即係我搬走咗之後係個相處關係好咗。OK。即係可能因為見少咗咧，個關係就會好咗咯。同埋我都試過有一次係即係點解我係咁覺得？即係佢講話我同啲屬狗嘅好唔啱咧，係有一次係試過，即係以前翻工有個老闆啦，咁咧本身就都幾錫我嘅，即係佢係幾好脾氣啊，好錫我咁樣啦，即係佢係對所有人都好好禮貌咁樣嘅。咁咧就唔知點解嗰日講起呢個生肖啦，然之後講起完之後就發現我屬龍，然後我又發現咗佢屬狗，然之後咧佢就開始好似越嚟越唔中意我。即係覺得我做咩都唔啱。即係佢都知，即係佢都信呢樣嘢嘅，佢有講過，佢之前有鬧走咗2-3個員工都係屬龍嘅。佢話即係真係 feel 到好唔啱。咁我就覺得真係仆街，點解要提起呢樣嘢咧？即係佢本身咧就對我係完全冇嘢嘅。咁但係好似做咩佢都好唔滿意啊，譬如。斟茶遞水，斟水又話唔夠熱咁樣咯，咁又凍得滯咁樣，即係就好多不滿啦，變咗咁樣。係啦。因為你冇呃個星座啊，你冇呃個生肖。係啊，冇呃生肖，一開始問咗佢咩之後先再講。所以所有嘢如果即係總之即係如果之後有啲追求者要追求你嘅時候，你就總之其實都要問咗先啦。係啊，離開狗羣啊。但係男仔就好少咁迷信嘅，多數都係女士迷信㗎係嘛？你會唔會拜神嗰啲㗎？即係去黃大仙求籤啊嗰啲咁樣。我睇咗呢個師傅，即係睇咗個師傅之後就少咗咯，但係都仲有 keep 住去睇觀音嘅。哦，佢即係佢係茅山嘅道士嚟嘅，咁但係佢就冇俾個符水你飲，佢一定要飲符水嘅咩？我飲過啊，我飲過2次啊。冇試過收到呢樣嘢。我飲過2次咯。佢有啲平安符咯，即係可能寫咗度咁啊，袋喺銀包咯，但係要飲嘅咩？唔飲嘅喎，因為嗱，講少少，因為咧之前有一次我見咗七師傅啊，七師傅話我個人戾氣重，佢就寫一道符就嗰啲水度，佢就嗰個就叫我唔使飲嘅喎，即係得閒咧就可能攞啲水出嚟抹身咁。抹下塊面。係啦，抹身嘅啫喎。我就試過沖涼咯。跟住佢就話，跟住就如果你話就好多雙氧水補就得嘅咯喎。唔係啊，嗰次係淨係燒，即係燒咗嗰啲符，跟住之後就擺喺啲水度，跟住飲。佢話咧，每日朝頭早11點咧就拎啲水去露台度曬，跟住咧攞翻曬完之後攞翻入嚟，跟住夜晚11點又攞去露台度擺完之後咧。吸收啲陽光。係啊，唔係朝頭早11點，夜晚11點之後咧1個鐘之後咧2杯水溝埋一杯水，嗰杯飲咗佢喎。
雖然我覺得咧係其實好似擺露台好似好多細菌我都有，但係所以呢個我冇做到啊。但係佢啲水啊真係我真係擺喺床頭喎，得閒擠少少水去洗下面。抹下面咁樣。係咯，但係唔係飲嘅喎，但係因為真係師傅真係攝咗道符落去喎。我上次嗰個師傅就叫飲咯咁。我去過揾過佢2次咁樣，跟住即係都係感受下啫咁樣咁咁你都幾好啊！感受咗2次，正常應該係第一次你就覺得啱唔啱眼緣㗎嘛。其實係講啲嘢啱唔啱聽啊，或者中唔中啊，準唔準啊，咁你先至會再睇第二次。但係佢唔會特登開你個盤㗎嘛，佢淨係可能講兩句睇你時辰八字，咁我係啦，咁我又唔知自己幾點出世咁樣，咁我純粹佢大概係啦，佢係啦，佢大概講咗幾句，咁但係佢又冇講到明你跟我啦，或者你俾會費啦嗰啲咁樣。啲師傅唔會咁樣講嘅，即係佢哋係好嗰啲叫咩隨緣。隨緣係。你啱傾啱嘅，講得即係準嘅，咁你咪繼續翻嚟咯。係萍水相逢嗰啲咁樣咯，係啊。我都轉咗幾個師傅，即係係幾個3、4。但係你對於就睇開一個唔係睇一個唔係一個。就係因為佢講啲嘢可能唔準咯，或者唔係好啱咯，即係對唔到咯。但係你對於啲師傅披金戴銀有咩睇法啊？即係因為通常啲師傅咩大師傅唔係全部都好低調嘅喎。唔係喎，嗰啲大晒撈嘅喎，有啲我見到嗰啲係啊。大錶咯最多，但係大部分都好低調，即係又唔會話俾成條金鏈喺條頸冇嘅喎。我睇咗三四個都好低調嘅師傅。有，即係你睇到佢嗰身有裝扮咯，即係嗰啲完全係撈得掂嗰啲師傅咁樣，即係著成身名牌。你見到嗰啲衫全身都係名牌啦。係咯係啊。我未見過喎。全身都係名牌咯。我驚訝呢樣嘢，因為我見親啲師傅咧都好樸素嘅，即係可能普通 T 恤啊，笠件西裝褸或者笠件外套啊。咁可能嗰件嘢貴，你唔知啫嘛？唔係啦，嗰個師傅，我嗰個見嗰個師傅都係都如果你咁樣講都係樸素嘅，佢都係着恤衫、西裝褸、牛仔褲，戴隻褸。但我睇得出，我睇到佢件西裝同恤衫都係一啲某嘅名牌子啦。死啦！我嗰個師傅係咪太樸素啦？咩都冇嘅。係啦。可能係。佢真係咩都冇，非常樸素。樸素嗰啲，即係你會見到佢都揾唔少，佢都幾重碼頭。係啦，幾棟碼頭係啦，冇錯，即係我就。對呢啲我唔知咧，即係我對呢啲好似唔知咧，即係感覺上呢啲師傅即係唔好介意啊，但係我覺得係即係我都知道佢哋係揾到嘅，肯定揾到啦，有咁多弟子係咪先？你收咁多入室會費咁樣。冇問題㗎，即係如果你真係幫到人，其實你值得，即係冇人做義工㗎嘛。係，但係我覺得你孭晒出嚟啊，啲行頭孭晒出嚟又好似唔知咧，即係好似令到你個心有啲。係啦，但係我當時講得，哇有料到呢度又有料到，咁重碼頭有料到。係啊，第一眼你望到，話穿金戴銀一定係判得好準啊！所以未必係件壞事。都啱嘅，個包裝咯，即係佢譬如話穿金戴銀，即係平時批得好準啦，好多人揾你啦。係啊，我都咁諗啦。唔係揾咁多錢㗎嘛。係都啱，可能我個人比較 old school 啲咯，係啊，即係覺得呢啲就應該樸素啲嘅。係啊。真正嘅師傅應該係唔顯眼嘅。係啦。我睇嗰啲就好樸素嘅，真係，即係可能即係 Uniqlo T 恤咁樣咯。哦。真係即係可能好普通嘅一件白色 T 恤。呢啲啊真係可能要拜一拜。係啊，可以介紹下。有冇話邊個生肖係最夾你㗎？你龍。雞，屬雞同埋佢總之唔係狗就得咯。雞就即係雞就比較啱眼緣。咁如果個人鳩鳩地咧？佢係鳩地咧，唔得啦，拒絕，即係個感覺就係唔係好 match 咯，即係個磁場唔啱咯。如果綠茶係唔係你啊？係。你中意嗰個？如果綠茶係屬狗，仲要係處女座，跟住佢同你講我好中意你啊！好啊，即刻原地 OK。唔關事咯。哦，即係唔關事啦，即係唔使迷信，即係總之。都迷信嘅，但係咁佢唔係啊嘛，即係如果你假設咗佢有個咁樣嘅人咁衝埋嚟，咁咪 OK 咯。即係你都係迷地嘅。唔係因為多數咧第一下嗰個感覺就已經係唔係好傾到偈㗎啦。你做過最迷信嘅嘢係咩？最迷信嘅嘢。即係我用好多錢去買一啲嘢啊，迷信到要。冇。或者要屋企好似。我屋企有睇風水咯，有拜四角咯。即係好似當年楊千嬅喺行運超人入邊講咧，我每一日朝頭早瞓醒起身都要睇下今日嘅
個邊個位置係最行運嘅咁樣。冇咁誇張。冇嘅，即係純粹都係睇。我都係睇下流年，跟住擺喺屋企風水咁樣咯。咁你會買？你會買嗰啲咩嗰啲運流年書嗰啲會唔會啊？即係運嗰啲平時每一年咧新年都出嗰啲。冇㗎，就睇我師傅㗎咋。哦，即係總之師傅話咩就話咩啦。啲小心啲有血光之災咁樣啦，睇住啦，有機會入醫院咁樣啦，最好就唔小心啲出街咁樣咯。譬如就佢試過同我講話叫我7月或者8月就少啲出街，有機會有血光之災，即係過馬路小心啲咁樣咯。去咗捐團咪得咯。舊年其實有冇呢件事發生啊？我冇出街啊，即刻。我真係佢真係迷信到係真係唔出街。就少咗出街，或者少啲經過馬路。即係佢叫我最緊要係睇過馬路，馬路要小心啲。咁最後有冇真係少冧到係血光之災啲咁少啲咁？爭啲炒車算唔算？都算啦。司機爭啲炒我車。都算。唔係坐的士，個司機爭啲兜嘢撞咗落人哋架車度，唔知佢瞌眼瞓定咩，總之兜嘢嘣嘣咁樣，跟住但係就。咁都真係幾危險。撞到我個頭咯，即係我兜嘢冚咗落前面塊板度咯。咁都真係幾危險咁可能真係好。係，但係真係7月同8月中間發生咗2次。仲要2次。即係個車爭啲撞車咁。咁都真係幾盡下。係啊，跟住就少咗出街咯，即刻。喂，咁你男朋友有冇覺得你煩啊？點解你咁迷信？佢以前唔信㗎，即係佢完全唔相信風水㗎。佢覺得呃人錢嘅嘢啦，邊有人真係會信㗎咁樣。即係佢而家都信嘅，佢覺得即係寧可信其有不可信其無，即係佢又未到好迷信，但係佢會聽咯。即係譬如叫佢譬如最好就唔好去邊個國家啦，嗰度唔係咁好，唔係咁旺你，唔係咁啱你。國家都有㗎。係啊，有啲師傅會講到㗎，即係譬如，即係我男朋友就成日都會飛嚟飛去㗎嘛。譬如佢會同你講，今年邊個地方旺你啲？呢度呢個日韓、中日韓就好啲啦。泰國就唔好去啦。譬如邊度唔好去啦咁樣咯。即係可能譬如亞熱帶地區就唔係好啱你啦，今年咁樣咯。去北極啦。其實亞熱帶地區好闊。佢又冇講到。所以咪去北極咯，咪就。但係佢就譬如可能講咗3-4個國家咁樣咯。咁有陣時，譬如佢就可能飛其他國家啲時候，就會問下個師傅呢個國家你冇提起過，咁會唔會唔係好啱啊？咁樣咯。即係你其實某程度上嚟講都影響咗佢去呢樣嘢，跟住就可能佢每次都會同你去祈福啊，去。我哋有觀音借庫。即係拍拖嘅活動嚟嘅呢個已經係。算係。即係要還㗎喎，係咪？係啊，每年都要。即係劉德華啲我有8億嗰啲啊嘛。係啊！我哋冇試過抽到咁多啊，我哋都係嗰啲2000萬、5000萬嗰啲咯。佢張紙㗎嘛，即係佢抽㗎嘛。係。每年都會去，即係因為一借要借3年。我唔知，我未做過㗎，係。3年一個 pattern。我都冇借過。我。即係如果你借第一次。下次你借嘅時候可唔可以帶埋我去啊？可以，但好多人喎。一齊排隊咯，好嘛？超級多人咯。我都想感受，我都想劉德華我有。排到黐線。你會唔會化妝去㗎？嗰啲就唔會啦，但係會着翻波鞋咯，即係着翻鞋。着翻鞋。着翻鞋。因為入廟始終要入廟，即係唔係咁好，着拖鞋佢唔係咁好。即係佢唔俾你去嘅，但係就唔係咁好。係啊，點着鞋唔係咁好。係啦。唔好着拖鞋。高踭鞋都得。都得嘅，但係你冇理由排長龍要着高踭鞋。咁啊係，我唔知我未着過高踭鞋有幾辛苦，其實高踭鞋唔係好辛苦㗎。你試下幻想隻手咁樣咯。你成日攞隻手出嚟咁樣，即係長期要大力啲咁樣。但係呢度有啲嘢頂住㗎嘛。係啊，話你做咩偷偷地舉中指？唔係啊，即係你呢度有啲嘢頂住㗎嘛。但係咁你前面嗰隻腳就會即係其實會攰啲。會㗎，因為你始終啲力喺隻腳前面。你都好少着，你頭先今日着咩嚟㗎？今日着少少踭鞋。小踭鞋。有口底有踭，兩邊都有踭，即係前後。嗰啲女僕着開嗰啲。係啊，比較可愛啲。OK。係咯，咁其實講真嗰句，我覺得迷信都係件好事。我以前咧唔迷信嘅，但係咧唔知點解大個咗咧就開始有啲即係會信下，究竟係咪真係關事？究竟咁黑？即係我打牌咁撚黑啦，成日輸錢啦，係啊，成日輸錢啦。
點解會係咁嘅咧？即係可能我個人又冇賭運啊，做嘢又好似好多嘢都頭頭碰着黑啊咁樣。咁我都諗緊，所以我都諗緊改運嘅，即係改命嘅。改名咯。係啊，改名啊。改名即係重新叫個即師傅命二運三風水，即係改名。唔記得咗啦。即係改個全名，直情係成個身份證個名改埋佢。幫你改名咯。藝名得唔得啊？藝名好似要唔係身份證可以計身份證喎。或者啲人點樣稱呼你咯，可能可以係。但係佢哋改名就多數係改身份證嘅，即係譬如俾個時辰八字，跟住就同佢講我要改名咁樣。喂，改名你知唔知係咪會好多嘢煩嘅？即係可能譬如你改撚咗個名之後，跟住可能你係個出世紙啊嗰啲嘢啊。所有證件要重新搞過咯，其實都幾大人工程。係咯，即係可能譬如你有樓啊，或者你有資產要再。係咯。我識嘅人有一個改過2次名。哇！有限額嘅喎。要行我最多改3次就成。係啊，但係佢改咗2次咯。但係即係佢第一次佢覺得改完真係好咗，但係就未達到佢心目中嗰個。哦，即係再改。就改第2次，就真係有好轉嘅，我覺得，即係 feel 到佢係個人係開始旺咯，即係譬如做所有係即係做嘢好順利啊，譬如所有嘢都好似好，總之就好流暢做晒所有嘢咁樣咯。即係譬如佢可能行街落去買餸。就即刻有咁，即係可能行少2步咁樣咯，即係類似咁樣。即係總之做嘢就會比較順利啲咯。即係好似當我想揾 risotto， 跟住之後，即係其實我近排成日想煮 risotto， 但係揾極都揾唔撚到邊度有 risotto， 黐撚線，我都唔知點解成個香港好似冇 risotto 咁樣。跟住我去過百佳惠康 Marketplace 都冇喎。就唔夠旺咯。係啊，真係唔夠旺咯，黐撚線。直接買現成算啦，買外賣算啦嘛，打開。係咯，食外賣唔好咩？自己煮開心啲嘛，你明唔明啊？自己煮有嗰種，唔係自己煮係好食啲啊，應該係話。你買完之後，但係微波爐加熱，咁咪都係自己煮咯。唔關事㗎，唔關事嘅，唔同嘅呢樣嘢，唔同嘅。自己煮係好食好多嘅，係咯。喂，咁仲有啲咩迷信嘢可以分享？即係迷信嘅趣事啊，即係。迷信嘅趣事。係啊，即係有冇試過同人爭裝頭炷香啊嗰啲咁樣？哇！呢啲都冇試過喎，真係。冇試過啊？冇，但係我哋即係可能，譬如去還神，就譬如嗰個月比較順利嘅，即係可能個業績好啲嘅，咪裝大住啲香咯咁。我試過喺泰國咧，喺一間廟嗰度，唔知係咪講錯嘢。泰國比較邪氣少少。係啊，跟住之後咧就係翻到嚟，跟住我翻到嚟，我揸電單車㗎嘛，咁我炒車啦，揸電單車，跟住就好黑啦，跟住我啲 friend 咧又輸錢啊，賭錢輸好多錢啊咁樣，即係唔知關唔關事，就係喺泰國翻嚟之後就我哋成班 friend 都好似好撚黑咁樣咯。做錯啲乜嘢？激嬲神明。我就係唔知喺間廟嗰度講咗，唔記得講咗啲咩，係講咗啲笑話定係唔知講咗啲咩嘅咁樣。唔夠端莊，唔夠尊重。類似係話，哇我近排喺 Netflix 睇咗套劇，係講緊開間廟嚟呃錢㗎咁樣，即係類似呢啲咁。即係唔夠尊重。係唔夠尊重咯，係啊。我就係最近睇就係有個人咧將個自己嘅 QR code 改咗廟宇個 QR code，跟住賺好撚多錢咯。我覺得好聰明呢個做法真係。即係咧，平時有啲人而家係可以 QR code 捐香油錢㗎嘛。咁都係 QR code 嚟啫嘛，你將自己嘅 QR code 貼落嚟。冚咗佢個本身。係啦，嗰個 QR code 係你自己嘅。賺錢喎，跟住咧就每一日咧都有人入錢俾你咧，就好開心啦。咁但係後尾有人發現到點解突然間冇消息咧？係啦，咁啊俾人發現咗。但係我覺得呢個做法好聰明，因為冇人會知道你 QR code 個原先係邊一個人嘅。係喎，呢條橋都好似 OK 喎。賺2-3日就掹翻落嚟。係啊，係咯。試下又掹下咁樣。係啦，咁佢就唔會知啦。佢都原來都係啲人入錢啫。即係啲人入現金啦。急最近冇人過數。係啦，咁我好聰明咯。我就睇到呢啲咯。哇！呢個 OK 喎，呢個。所以而家我見到所有 QR code 線，我都想貼自己嘅 QR code 上去。係咪行過啲餐廳？有 QR code。係喎。黐住嗰張瑞士。今年你旺唔旺啊？佢話都係咁咯，冇乜特別咯，就
其實我覺得都好好㗎啦，即係佢唔係話唔好就已經好開心。如果咧有個睇相佬咧話你咧，喂，你去到50歲條命都係差唔多㗎啦，你會點啊？好開心㗎啦，差唔多咪即係唔係好差咯，冇變差咯。呢啲先唔最差，知唔知同我講有個人同我講話，你行緊運㗎啦，我完全唔知自己係行咗啲咩運啊？係你行咗運㗎啦，行咗㗎啦，行咗㗎啦，咁先係最渣。係，因為我其實我都睇過，都即係佢都係批過下咁樣，即係都話冇啊，你去到56歲都係差唔多㗎啦咁樣。佢有冇同你講好？即係佢本身同你講嗰樣嘢好定係唔好先？即係冇話。冇咪就差唔多咯，就係咁咯。你唔會大上大落，但係你就會就咁樣咯。你仲有即係佢最興講就係10年大運啊咩未行？佢話冇啊冇啊。完咗啦已經。咁就撲街啦。我行緊㗎啦，就係完咁。唔係，但係佢好半杯水嘅，我師傅好搞笑嘅，即係譬如佢咪講啊，咁行完啦，咁啊但係佢就會話，咁其實應該要開心嘅，因為其實唔係每個人即係都有10年大運行㗎，即係唔係個個都有嘅呢樣嘢，即係唔係每一條命都有。唔係大部分人都有咁，我成日聽到有10年大運啊咁樣。唔係㗎，佢話即係唔係真係個個都有機會行運㗎。哦，即係可能條命可能就我咯，係啊，好平凡，我咯，係啊。咁你有冇同你男朋友都求下籤啊，或者睇下佢嘅運啊嗰啲咁樣？你講係同個師傅一齊睇定係一齊睇個師傅？係一齊睇個師傅咯。佢就唔建議嘅。係。佢就唔建議情侶兩 pair，即係兩個人一齊上去睇佢，然之後佢講嘅。哦。因為咧，咁又係一個古仔嚟嘅，咁就佢之前試過，即係有 pair 情侶啦，就話唔驚啦，唔緊要啦，我上嚟睇啦，照睇啦。點知一睇一睇，喂，你兩個好唔夾喎，分手喎一定。係。佢又婉轉啲講咯，婉轉啲講咯。有人就話嗰啲人唔係㗎，佢話聽完你又唔開心，即係譬如有啲試過直頭係話咩？係話咪條女黑住條仔喎，喂，你同佢一齊之後冇好運行，啲錢係咁輸喎，周圍冇喎，係咁跌嘅喎。真係好事嚟喎！咁如果我同你講話，啊你同佢一齊之後，佢賭但係會輸啊，咁佢唔賭錢咪得咯？佢能夠預知到自己可以唔賭錢喎，咁咪即係贏咗。唔係㗎，佢話你輸係所有嘢都輸，即係可能生意輸咩都輸，總之啲錢係咁唔見，唔知去晒邊㗎嘛。咁仲更加好添，佢真係唔使做啦，你做得啦。咁即係一早有人同你講，佢慳翻努力仲好啊，呢件好事嚟喎。總之你繼續同我一齊，你就冇運行啦，你就冇錢賺啦，就啲錢係咁跌啦。如果你遇到呢啲情況，你會點啊？如果你一個咁迷信嘅女仔，哎未試過啊！若然咧，即係。如果佢話條仔好黑我，即係佢淨睇佢講咩情況咯，即係佢話譬如話賭錢賭親錢都輸，咁咪唔賭錢咯。嚇！即係話你話會黑到你有身體會成日會有病痛啊！呢個好大罪行嚟喎，條仔條命一定好差㗎。係啊，行路打到褪啊嗰啲。呢啲咁誇張。摸牌摸衰牌，即係唔好話講賭錢啦，即係總之你平時。我真係諗起梁詠琪喊住劉德華講：我嚟咗你摸衰牌咁樣。係啦，即係你呢啲你會點樣算？即係其實都會有好多方法㗎嘛，係咪？即係可能除咗分手之外，試下再 keep 一段。即係睇下準唔準咯，即係唔一定準㗎嘛，咁咪睇下努力有冇機會改變咯。即係你都寧願係可以選擇唔信，靠自己。可以試下咯，咁如果真係唔得嘅話，咁咪放棄咯。如果琴日當你琴日同你見個師傅啦，同你講未來有一個未來嘅男朋友好旺你嘅，佢。係啦，佢咧就將會出現喺你面前，就係可能佢係長頭髮啦，隻腳有紋身啦，留鬚啦。有咁嚴重，好繼續。係咪你啊？想問下你想講啊？長頭髮有留鬚有紋身隻腳。你唔好講啦，唔好講邊個啦，你自己估啦。咁你會唔會信呢個師傅啊？聽下咯。即係。但係佢哋好少講到咁直白嘅。即係如果嗰個師傅真係突然之間睇到你未來。有一個人你一定要嫁俾佢，你一定係會有好結果嘅。嗰個人就將會出現咗喺你面前。咁佢特徵咧就係長頭髮、有紋身、留鬚。好啊 ，OK。即係你會你都會聽下留意下咯，會即係。跟住係啦。譬如講下咩特徵咁啊，聽下留意下咯。係睇完之後都係 ignore 呢條友。好啊，係留意下啦。呢個唔係喎，呢個唔係喎，呢個唔係喎，呢個唔係喎。咁2025年有啲咩新嘅即係願望或者大計嚟緊會想做啊？
都冇㗎，希望身體健康咯，即係都係。我覺得唔係真係身體健康真係好重要。會唔會話？健康嘅咩？係啊，犯完太歲啦，已經好啲咯。而家今年真係好咗，今年冇病，暫時 touch wood 講過咗年後冇病過，都好好㗎，個幾月㗎啦，個幾月啦應該有。我個幾月冇病過啦。好開心㗎，大佬。咩啊？邊有個幾月啫？啱一個禮拜啫嘛，過咗。咩啊？而家正月16咯喎。咪一個禮拜、2個禮拜咯。2-3個禮拜咯。咪咯，2個禮拜咯。好好㗎啦，好嘅開始。正面嘅，好嘅。啲啦，係啦。咁啊，好咯。好。就係咁咯。你有冇啲咩許願啊？有冇話有啲咩嚟緊想做啊？係啊，希望 cafe 生意好啲啦，大家多啲支持啦，耶！唔會加人工俾你嘅喎，你咁樣講。唔緊要，我講埋耶，多謝。咁一定要加翻佢個。係幫我哋加翻。加翻個女僕嗰個係啊，嗰個 May Clinic 啊嘛。係啊，May Clinic。喺呢個旺角 B 出口。係咪 D 啊？哇！咁樣點嚟啊？D2係嘛？D2 D2咯。D2。係啊。呢塊隔離啊嘛。係。D3啊。哦，D3 係。係啊，係咯，咁就咁咯。好。耶！係，就係跟住之後仲要拍一下嘅，係啦，要拍下，係啊。1、2、3。係，搞掂。